Hello， 大家好，继续漆黑的魅影。好，而家就要继续穿过呢、這、一个咩、森林，唔记得咩森林。银河团系银河，啊等离子团呢个系，等离子团咧已经接令咗呢个幻境师啊，同我老老实实离开呢度。咦，睇嚟唔系呢度咯咁，咁但系要去边啊？唔系得呢条路嘅咩？好，等我谂谂先。上次就叫上面嗰个嘅希罗娜就叫我唔知点样去咩考究。分分路会唔会呢度啊？冇啊呢度，试下再入去睇下先。魅影之心，好啦，魅影之心会唔会有嘢咧？系冇嘢嘅，唔通系要翻翻去一开头嗰个阵，即系一开头就嗰、那个等离子团就话唔俾行嘅，就叫我哋走嘅。唔通系而家要翻翻去行咁远？我翻到嚟镜之湖，咁唔知系咪呢度啦？诶？似乎又唔喺呢度喎，咁我要去边啊？唔通要翻翻去？试下咯，试下翻去先。好，点样翻去啊？死啦，系咪红色呢个啊？系啦，红色。呢条讲咩？哎，真系辛苦啊，醒翻就好啦。好，要去边个啊？嗰、那个世界一定充满危险，唔通系去另一个蓝色呢个开唔开得啊？我唔得喎，咁真系要去绿色，咁但系要点样去啊？精灵新闻到此为止，会唔会有关事嘅咧？头先嗰个嘅新闻真系唔知道，开错几添我都斩佢。好，咁我再周围行下先。好，原来魅影之心咧就有另一条路嘅，系啦，眼残嘅我揾咗好耐，而家先揾到，应该要咁样跳落嚟之后就可以向上啊，系啦，缤纷之路。哇！呢段路真系隐藏得好紧要啊！好，呢度去边啊？有花之海捉神兽啊？系啦，阿、雪米喺度，系咪叫雪米啊？定结米啊？嗰只嘢叫做好影啊！呢、這个嘅红影市，红影市有啲咩卖？光之黏土、叶之石，使用吸收咧就会加血，全部都唔用，全部都唔会用嘅。光之壁我又冇用嘅。同埋叶之石我又冇用啦，一早卖咗啦。我可以话俾你听，我挑战咗道馆咧，即系为咗睇一下馆主个样啊。不过咧真系惨白，明明都系靓妹嚟嘅，靓妹嚟嘅原来。好，喺、呢个星期作业咧又要做唔完啊，做不完的作业。呢个城市咧虽然系好，但偶尔出去睇下外面嘅世界都几好嘅。呢个咩嚟噶？即系有种叫结米嘅精灵，我谂佢会好中意呢个城市。系啊，叫结米嘅原来。好，挑战道馆啦！咩道馆呢？系咪草啊？好，精灵系对草抗草系啊？呢只咩嚟噶？飞行同埋龙系，即系怕冰啦，又系，但我冇冰技嘅，所以用巨蟹牌啦。灭亡之歌，寒冰，哇，好痛啊！好重，烈焰马。跳，抵你死啦，累死你自己啦！好，叶印斩，烧佢 ，OK。暂时知道佢系飞行系啦，飞行系嘅话就要用岩石打，但系咧就冇岩石嘅。好，巨钳牌俾个专卫围巾佢先，都需要专卫围巾其实巨钳牌，因为你见佢头先咧就岩崩唔切嘅。如果岩崩唔切嘅话咧，即系话基本上系冇用。如果巨钳蟹咧就唔够速度咧，佢个岩崩嘅害怕效果就冇办法发动啊，因为后制嘅变咗。呢、這个敏特小姐好忙啊，实力唔够咧，唔好打扰佢啊。火蟹要用，一定要换啦，因为用其他嘅一定打唔入呢只嘢嘅，系一定要用火技先打得赢。美丽花，佢定系草蟹啊？但是云雀不是草系嚟嘅，云雀是飞人系嚟噶嘛，飞行龙。好，好上去，小妹妹，哎，欢迎你嚟到呢、這个红影市，系啦，我忽然之间又唔记得咗点读。我呢个训练家，道馆训练家嘅敏特，好中意花嘅，同埋我最中意都系草系嘅精灵啊，对你实力好好奇啊，草系啱晒啦。我的主力就是这个的烈焰马，好，杂耍，
唔紧要，你咪杂耍都打唔痛我。十字剪啊！哇，气息腰带冇啦啩？今次叶衣妹啱晒，我都系叶衣妹，不过佢应该快啲嘅，冇错，佢快啲嘅。冲锋，哇，抗火果要用大火啊！如果唔系杀唔死呢度。豆粒菇，豆粒菇嘅话毒尿大火啦咁样，唔好同佢悭啊！又话仙子就系草系纯粹，照杀大火啦，好搞掂。哎呀，虽然唔系好甘心啊，不过你确实咧好劲啊！呢、這个送俾你啦，灵感种子机关枪啊，可以连续射嗰啲机关枪住，射啲种子出嚟，好。好轻易咁噶，打赢啦！因为我只火马系我特意训练过嘅，特别训练过嘅真诚之桥。喂，有条咁嘅真诚之桥都几犀利。阿小光喺嗰度啊！阿老老都用近身拳击，都冇人，都冇阿老老都喺度。快啲话俾佢点样先可以将大家冰冻啊！喂，敌人仲有两位，帮我一齐打低佢啊！又想打，又想阻止我哋啊！一个啫，十字剑剑舞剪，一下死嘅应该。系啦，一下死。铁面忍者都系用，咦？呢只虫系嚟嘅，转一转啊咁，保护啊用，你咪保护咯咁你，睇你开得几多下，提身，好，一路撞佢啦。如果佢顶唔到一下，都系冇用嘅呢个提身其实。厌烦系啦，佢已经冇。唔再做出啲冇用嘅功夫啦，一件大火杀啦呢只黑暗输咗，但系已经足够咧，争取咗时间，你哋已经攰啦，系就炸咗条桥啦。咦，火雀喎，啊呢、這个亚大黑呢、這个冠军嚟嘅都系，哎唔好意思，此路不通啊，睇嚟讲得切啊，三为一体，你哋等离子团究竟想做啲咩暗为暗三为一体？喂，你咩时候即系为呢个奇斯大人嘅前科咧清除一切障碍啊？这个我一生的使命就是这样的，所以呢绝对不可能束手就擒的跳海。竟然唉，都是这么卖命啊，做事使不这么卖命啊，重要啊，何必要因为过去的事呢将自己一生都束缚住。所以呢这个这只的叫什么厌刺我啊，好。小光为了路给他们，你一直都很努力啊，我已经想明白了。哦，似乎咧有好多个五喎，同上次咧比咧真系成长唔多啊，唔少。哦，你咪就系之前同我讲个共云者，生得好似样喎，异世界来访者，真不可思议啊！做咩一副苦瓜面啊？啊，我已经一路打听过啦，虽然咧同对方咧都有交接，但系咧仲未有呢个有用嘅情报，都系揾唔到大家解救大家嘅方法。一般咧部下咧唔清楚组织上层嘅机密咧。以尋日嘅暗之三為一體，你都守口如瓶啦。不過即使係佢哋咧咩都唔講咧，我哋都可以睇得出噶啦。通過行動啊，猜測意圖啊。不過係咧冠軍亞大克先生啦，覺得好有道理啊。咁你睇出啲咩啊？啊，多爾乜都冇啦。係啊，我都估到。哎，唔使咁樣望住我，大家一齊諗下咪得咯。之前暗之三為一體話要為過奇師啊清除啲障礙啊，炸咗條橋啊。咁即係話呢條橋啊會對計劃不利啊。佢哋想要咧間斷大家通喺某處嘅地方。哦，咁样啊，再加上之前咧等离子团咧占领幻镜市嘅行动啊，应该系想切断嗰个道路啊，主大陆通往呢个岛屿嘅路啊，排除咗成个小岛嘅都系城市嘅影海市，咁应该剩低嘅就系东方嘅航部啊，航部镇系航部镇，应该读个部字啊，佢嗰度话唔定有啲咩发现系咪啊，冠军啊，基本都分析到啊，相当合理嘅推断。哦，系喎，几有道理喎，你讲得啱啊。我都冇谂咁多啊，年龄就系好啦，咁我去调查下啦。哦，根本就系得小哥谂啊。咁我大概有个方向啦，真系不可思议啊！之前心中嘅阴死啦，唔记得咗呢个字点读，雾霾个雾字啊，定霾字啊？好似一下咧被扫清咗咁样啊！但系嗰一日咧，我都好似冠军咁样就好啦，继续前进啦。Oh yeah， 继续行。诶，突然之间又去咗另一个市咁快，今次。又有个道馆要打啦，喺度。寻日咧去呢个露营啊，见到银河团啊，唔系解散咗咩？定系我眼花？好，有啲咩买喺度？战斗中必定能够交换。哦，我知啦，即系话用咗呢个道具咧，就可以必定
可以用到佢交可以交換啦，即係受唔受呢個黑色眼光嘅影響啦？我諗係，因為我冇用過呢道具。好啦，呢度邊度入去？既然你都要挑戰下道館，我咁知我想行出去睇下啫嘛。唔識講嘢嘅你，唔使在意啊！我阿哥咧一直喺度好火星，火星我都唔係好明白咩意思。火星應該就係唔似一般嘅人，唔識溝通啊嘛。哇！呢度咩嚟噶？又係草蟹唔通？係咪挑戰海黑先生嘅挑戰者啊？蟲蟹咁大鑊啦，不過用火蟹都係 OK 嘅。哇！一拳打到咁嘅样，唔紧要，杀咗佢。甜面忍者，照杀，好嘅，好，换火马先。OK， 虫蚁精灵咧系美丽而优雅嘅。其实我想要嗰个嘅专爱头巾，唔记得系咪叫专爱头巾啦，就系、是、加攻击力嘅，乘1.5。我系想要用嚟装落烈焰马度嘅。好，明玉就应该唔会装嘅，就装呢、這个。好，上咗去先。呢啲打大佬咯。训练家海克，欢迎你嘅挑战啊！我需要用吉他嘅旋律记录战斗啊！偶尔都会咧将其注入文章度啊！你嘅旋律同埋节奏会系点咧？等我嚟睇下啦。OK， 下针风大镬，我加麻痹状态，应该佢快啲。顺风、啊，但我都系打唔中。喂，唔使咁啊！一嘢杀咗佢，睇嘢死啦，换重啦。佢就放咗毒钉同埋顺风，咁样用呢隻啦。好，巨剑螳螂起身重子。OK， 之后就铁壁，哇，俾佢咬死咗一下。即系话要用火技，哎，大镬！得启暴龙有火技，同埋佢嗰个嘅叫钳蟹，而家系处于顺风嘅状态，所以就。出得呢只，出只火爆猴，火爆猴啦，火爆猴，毒灵系啦，中咗中毒嘅效果，然后用近身拳击打佢，好，俾佢打死咗，因为佢个剑魔实在太强啦，咬佢，子弹拳，睇暴龙啦。应该完啦，顺风仲未完，大都顶得住啊！启暴龙 ，OK， 羊马照用啦，龙星群啊，得翻一只，好，仲有毒力岩崩，唔够佢快，好输埋。我谂有只火马就会好啲噶啦，因为佢冇机会会放到顺风嘅嚟，好啦。同埋巨剑蟹会一下俾我秒杀 ，OK， 烈焰马先，好大针锋，咁呢度用呢招先，加速先 ，OK， 佢用顺风我都要加速啦呢度，好加两下速度，呢隻嘢点解会烧伤？因为佢好似有坚性嘅特性，所以会成咗1.5嘅攻击力，好照用呢招啦。空气切割，哇，争啲乸嘢，好，我已经赢啦呢度。佢有呢个抗火果，但系一下就会烧，唉，我都估唔到佢有自弹拳，头先唔记得咗。但系我会快过佢啩，哇，我唔够佢快，居然，好，啊，我真系顶得住，得赢咗，好啦，有趣咁啊，作为呢个回报灵感嘅赠礼啊，52。高级嘅同时进行交换啊，犹如蜻蜓点水一闪而过啊，亦都咧留低咗自己嘅痕迹啊，极具技巧嘅技能啊，希望你可以用佢，会打一打剧头先嗰位。其实啲文章都写得几好喎，嗰个馆主，即系作者写得几好啊，啲嗰啲嘅人哋讲嘢啊，有时亦都引用咗啲成语啊，啲语言咁样嘅，都几好，我觉得。Okay。呢度照计应该要向下行啦。好，哇咩嚟噶？点解会咁急流？光辉之海，哇水母，肥水母，冰冻之月啊嘛。OK， 呢度似乎咁样啦，系啦。好，长毛象，
白海獅全部都黑住我喎，其實雪妖女，雪妖女都唔係話黑得住我，但係都幾痛下。冰鬼會就係俾我黑嘅。好，嚟到冰嘅一個小鎮係嘛？森林。好，李如龍。OK， 嚟到啦。好，順便打埋呢嗰個呢一個啦。究竟咩嚟咧？呢個？寒冷與熾熱並存嘅少女，又係少女啊！非常好啊，我好中意少女。年丁挑戰，年丁嘅挑戰者，等我睇下你嘅實力啦。好啊。因為呢個係水系嘅呢個白海獅，咁就用火技咧就唔會著數嘅，所以就直接踩佢啦。哇！就死啦我都。好，佢都死埋，然後就係啟呢個嘅貝貝龍。火爆喉，近身拳击，但系应该未死嘅啦，佢绝对零到，绝对零到你都用，得30命中啫。好，呢度要点样过呢？咁样，咁样，系啦，之后咁样系，哎呀，好冻好冻啊！我要快啲对战热身，飞跳，逆太圈。点解要咁做？回血踩佢，再踩佢，奇鱼用火技杀，啊赚啲，叠衣背啦咁样，叠印斩 ，OK， 低牙海狮，照用冰牙，好赚啲，死啦，好。三个道姑我都黑住，其实谂翻起，第一个系草系系嘛，第二个系虫系，第三个系冰系，所有嘢都系火系黑嘅。好，咁我就有着数啦呢一度。点样过呢度？咁样，系啦，咁样。OK， 少女，啊欢迎啊，我系咧银杏啊呢一个嘅训练家。破风雪咧摧毁咗无数人嘅信念啊，冇足够嘅坚强意志咧，赢唔到我噶，做好准备未啊？好啦，银杏哇，整得好靓喎个模组 ，OK。好，呢一只嘅暴雪王咧就系会受4倍嘅火嘅，基本上一下都死噶啦，因为佢有抗火嗰，所以唔死。好，冇问题，照杀到。低牙海狮就比较难啊，就会用呢只。好，直接用鞭佢啊，唔系保护睇下佢咩先，佢又开保护。但系大家都好 保守下边嘅分到门啊，好唔紧要，边嘅好一下一半， okay。 但系我都要走一走啊呢度，如果唔走嘅话就叠衣背啦。OK， 好斩啊，保护就嚟俾佢回晒血添。争下，好啦，斩佢。OK， 雪妖女，雪妖女肯定快过烈焰马啩，我谂。但系我高咧，应该我会快啲，我相信。84，好 ，OK， 又用气息腰带啊佢。咁嘅话咧，佢就系冰鬼，冰鬼启暴龙啦，用火技打。啊唔系，佢有冰技，咁我咪死硬。红星盾啦，哇唔中，死咯！暴风雪死埋，必死添你啊！睇睇先，巨钳蟹啦，岩崩，识十万伏特，大镬大镬，有啲危机添，地震，暴风雪，唉系啦，俾佢灭团啦。因为雪妖女嗰个嘅威力太强啦，我行错一步就会死啦呢度，不过唔紧要嘅。好，咁下集翻嚟继续打啊，时间都差唔多，系下集翻嚟继续打冰道馆，系咁先，拜拜。